下班呢個好冇？係啊，10磅啦係嘛？10磅6件，見咗呢個，呢個先攞盒冇爆開嘅先，咁樣呢盒咧，呢食咗呢個6蚊雞，非常好。哦，冇咗嗰隻大雞，如果話冇呢隻大雞咧，咁冇得做炒飯唔使啦，我哋有另外一隻炒飯唔食嘅。走得。炒啲茶咧，咁啊係。好啊，仲有出前一丁喎，有冇味啊？2蚊NT 貨粗，呢個咪